咁而另外我哋亦都可以睇得到經濟上面，從最初嘅一窮二白嘅國家，都發展到而家嘅全球嘅第二大嘅經濟體，70幾年能夠有咁嘅成就，即係全世界你亦都去邊度揾咧？係嘛？咁呢個就可以睇得到，就係我哋國家嘅呢個體制、社會主義制度嘅優越性，佢嘅好處同埋咧，我哋全國人民共同努力得出嚟嘅一個咁樣嘅呢個發展不如又可以睇下呢個科技譬如科技上面，我哋可以發覺到我哋國家從最初1964年開始原子彈有啦仲喺人哋封鎖、人哋撤退專家我哋乜嘢嘅經驗都冇嘅，靠自己白手興家咁嚟到做出嚟從兩彈一星到而家嘅，我哋可以睇得到我哋呢個太空嘅科技全球領先探月、探火星空間站呢啲都係好明顯嘅甚至喺其他方面5G AI 等等呢啲，我哋而家都發展到好明顯嘅都係喺世界上面咧處於一個領先嘅呢個地位咁呢啲好明顯睇得到我哋國家各方面嘅發展咁你又睇下呢個社會上面可以睇到人民生活越嚟越好而家起碼2020年嘅時候就已經基本上全國脫貧有邊個國家喺咁短嘅時候可以喺呢個脫貧嘅呢樣嘢能夠做到咁好唯有中國所以我哋感覺到好自豪嘅。